大家好啦，而家呢就有外掛第2集啦，因為仲未講晒嘅，有好多嘢呢度。第一樣嘢呢，就係呢，你喺呢度呢，呢隻巴利維納卡布奇娜呢打唔到你嘅，但係走唔到。然後呢，我哋就繼續行。哎呀！好，俾你哋睇下先。因為外掛呢，就係呢，你咁樣跳，因為咁。就喺呢度。你就可以企喺上邊，然後人哋就揾唔到你啦。仲有你可以企喺呢度，呢度都得嘅。企喺呢度。然後做一個動作。唔好同邊啲得，然後之後出咗嚟，或者唔係應該唔係咁樣，唔係咁嘅。你呢就係呢，你可以卡住喺呢度，然後呢，你可以卡住喺呢度，你跳咁就出咗嚟。呢個就係呢個奇怪嘅外掛，攞。有得落啊！仲有呢，你可以去第2世界嘅外掛，就係呢，有啲故障呢，應該就係你喺第2世界就係攞得最多錢嘅，最多唔係最多錢，係最多獎杯。然後呢，你應該咁樣行到嚟呢度有250啦，應該係咁樣嘅。然後刪 WiFi，咁電，全部人都企咗喺度啊！開返 WiFi， 你呢就應該會攞咗啊！係啦，就係咁樣，你就會有免費獎杯，繼續嚟一次。有時應該唔得，有時就得。開返個 WiFi， 又嚟多一次啦！免費，全部嘢都係免費。應該要 iPad 嗰啲或者手機咁樣先得嘅。你喺度賺多啲錢啊！刪 WiFi，
電，出返嚟，開返 WiFi。點解我冇攞嘢同埋返去咧？可能要依個先得，即係依度。刪 WiFi，電，開返 WiFi。耶！咁樣免費啦，一路免費。哈哈，停咗呢度全部人啦。開返 WiFi，然後又攞咗刪 WiFi，攞，開 WiFi。點解會咁樣嘅？有時得，有時唔得。咩事啊？點解突然間有個聲嘅？你可以咁樣喺呢度2.5M 刪 WiFi，電，出返嚟，開 WiFi，快啲攞。耶！免費唔使回頭，攞個開返 WiFi。冇乜嘢咁解，最緊時刪 WiFi。電，開 WiFi，開。快啲攞！點解又全剩返嘅？第一個都係好啲。刪 WiFi，電，開 WiFi 呀！快啲！唔理得，不過有時會得，有時唔得嘅。好啦，呢個影片就係咁樣啦，再見。